咁傳說咧，新娘潭入邊嘅新娘咧死咗之後咧，一路都係冤魂不散，所以發出好多鬼故事。咁亦都揾到好替身。咁我哋今日咧斬鬼之前就入去探過究竟，到底新娘潭入邊嘅新娘係咪冤魂不散，一路不斷咁揾替身。隊員準備好未？好，出發。好。咁我哋依家咧就慢慢進入呢個新娘潭。我哋而家咧就慢慢探佢，慢慢浸佢。好，我哋影個牌咯。嗱，呢度寫到危險啦，小心山洪暴發嘅。咁即係如果呢度咧一有落雨，夜晚就大家都唔好嚟啦，係啊，出事嘅會。OK， 好啦。直接行過我就得啦。OK。啊，慢少少啊。係啊。照住啲路行，如果唔係有機會。所以我其實終於知道咧點解啲轎夫會跣腳啦。喺嗰啲極烈天氣下，走呢啲路一定會跣死啊！Mikey，靠右行，唔好靠左。OK。唔好靠左。OK。靠左行好危險㗎。佢左邊就係落去㗎啦。嗱，呢度落去好深㗎，唔係講笑㗎。起碼有10米咁深㗎。係啊，救唔到㗎呢啲。好，我哋而家再慢慢向呢個新娘潭進發。咁啱啱我哋過嗰條路咧，其實都幾陡峭嘅。咁上去係，我覺得係安全過落，因為上係冇感覺到係即係你食到嘅腳咯。但係落咧係好明顯係會跣落去嘅。打唔打到？我想問係咩聲啊？飛機聲？應該係啊。OK。飛機女。唔似喎。小心啲個水流。Mikey慢少少啊，Mikey。係啊。好，咁我哋依家咧就沿住呢個石頭就行過去。喂，翻轉頭先啊！呢度漲水翻唔到走㗎，黐人線。Mikey，你走先。而家我哋向住呢個新娘潭方向行啊！咁啊，睇下揾到地方。喂，咁呢度好大聲啊，有晒水聲。我哋揾到啦。好靚喎！哦，可以俾觀眾望一望個畫面。喂，你可以收緊下個手電筒下聲。好。哇，好靚喎！咁啊，嗱，見到個電筒啲水係流落嚟。嗱，我唔知觀眾有冇睇過夜晚嘅新娘潭呢個景象嘅，但係我覺得係幾壯觀嘅。喂，睇一齊，喂，主持人你咩事啊？睇字咯喂，唔好玩啊！等一陣，鬼新娘係究竟發生咩事？係啦，究竟日內係揾替身啦，定還是係一個傳說？我係主持人。係捉住呢嚿，捉住呢嚿。係背住落嚟，背住落嚟，小心啲。我揸電筒先。係背住落嚟，小心啲。我傍住你嘅，係啦，踩住，係啦。咁你而家咪企落嚟，你背住。係啊，嗰度好危險嘅，嗰度好跣嘅嗰度。好。係啊。而家我哋主持人咧 ，Tyson 咧嘗試將踩喺我個腳上邊，踩喺我個腳上邊。主持人接落嚟。踩我個腳。你小心啲。我成日就冇踢過波，搞錯。OK。你行棘住咗 ，OK。哇！好，到米奇。喂，好跣嘅石頭。非常之跣，小心啲。OK。咁咧，我而家咧就要喺度燒嘅。咁我會燒啲紙錢先嘅。因為呢度相傳咧，呢個女鬼咧係好中意揾替身嘅，係啦。咁咧好多單交通意外啦、車禍咧，都係相傳同呢個女鬼有關係嘅，係啦。因為話佢嗰個怨氣好重啊，係啦。咁我哋今日咧睇下可唔可以將呢個怨氣化解，或者令到呢個怨氣更加重咯。咁睇下我哋今日呢個儀式可以令到呢個磁場改變成點啊 ？OK。而家開始有少少毛管發動起雞皮嗰個 feeling 咯，係啊。咁啊，主持人米奇話咧有啲毛孔洞咁樣咯。其實我今日準備咗啲咧紅色嘅大禮咧，再燒俾佢㗎，全部都係紅當當嘅嘢嚟嘅。咁啊，都係燒俾阿女嗰個叫女咩啊？我哋叫做鬼新娘咧。女係啊，我哋燒俾個鬼新娘。咁我哋亦都叫咗呢個主持人米奇咧，除咗外衣啦，咁啊將呢個紅色衫咧，成套咧。係表露無遺嘅，係啊，即係代表我哋係好願意同佢感應俾佢嘅，係啦，希望有反應嘅，OK。
正常噶嘛，而家米奇你 OK 噶嘛，冇特別噶嘛，係啊。好，我哋一路燒嘢俾個鬼新娘嘅。佢而家喺度感受，我而家喺度感應緊。佢上呢架車，我哋要快啲俾佢呢架車啊！如果唔係，我驚佢會做一啲嘢。好，但係呢架車要阿 Sam 俾佢。啊！呢部車咧，慢慢咧，佢會吞噬佢嘅。我哋擺喺度。哇！你有冇見到啊？個紅色紙擺喺個車上面嘅，而家個火咧，嗱，我哋睇下個火會向住架車進發啦。嗱，你睇，佢而家自己攞呢啲紙嘅。我向翻住架車進發。係啊，佢而家係好中意呢架車咯。好，我哋而家咧一路燒，再嚟嗰架車嗰度。我哋一路將個位燒啦，係啦。咁主人睇神，我哋幾時要燒架車俾佢啊？而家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將架車咧嘗試去俾佢感應下，將呢架紅色跑車獻俾你女鬼新娘。有架車燒出嚟。嗱，我見到架車咧都差唔多燒一大半噶啦，係啊，咁個火都旺盛。咁暫時我感覺到鬼新娘應該都唔係話去到唔俾我哋燒嘢俾佢嘅。嗱，而家佢徹底滅咗嘅，但係咧個尾度咧未燒完嘅。係。個車未燒完嘅。係。大個火咧，呢個未燒完咧係一個 signal 嘅，即係咩咧？佢中意呢架車，但係佢唔想收晒。佢嘅意思係咩咧？仲有啲嘢未得，係啊，仲有啲嘢佢唔夠，佢唔滿意，佢仲要啲嘢嘅。即係佢未滿意。係。仲想要多啲。咁我而家感應一下，佢究竟想要乜嘢？好。好，呢個嘢可能幫我攞一攞。係。係。正常啊，米奇。我 feel 到。等下先，米奇。正常啊嘛你。嗱，因為我哋定時定候咧，睇下米奇有冇反應啊，因為驚佢有啲嘢啊。OK。因為佢有時有啲怪怪地。佢叫咩名啊？佢叫咩名啊？Sam。咩啊？佢架 Sam。咩？我推你落去啊！而家。嗱，因為咧，始終呢個係好危險㗎，隨時佢呢個旗袍咧咁嘅衣着咧，係咪好隨時有危險會上身㗎？係。所以咧，我哋要定時定候咧觀察下米奇個反應㗎。佢想要結婚啊！佢想要結婚，即係想完成翻佢嘅遺願。係，佢想要結婚啊！佢唔單止想要個車，佢想要結婚。唔知。嗱，我就知道佢想要結婚。我哋主持人咧係感應到呢個鬼新娘係想完成翻佢生前嘅遺願，想結婚嘅。咁完成翻佢嘅遺願咧，佢個能量怨氣會減低，係咪啊？係。定還是增強啊？會減低嘅。會減低嘅。佢就想結婚。好。即係一路以來佢做嗰啲行為都係因為個怨氣太大。係。好。佢不滿啊！不滿。哇！毛孔凍晒啊！我依家。哇！有啲心寒嘅感覺。唔係意外啊！係。佢跌落去係謀殺嚟㗎。係。係人哋夾好咗㗎。係。嗱，我主持人咧感應到一啲好黐線嘅嘢嘅，係啦。咁我唔知呢個感應係真係黐線到咩地步啦。咁觀眾們，你哋要自己諗一諗呢樣嘢啦。如果係意外咧，佢唔會有咁大嘅怨氣嘅。佢話。好，咁啊，主持人話佢個怨氣咧係非比尋常咁大。如果係意外咧，就應該唔會咁大嘅。好，咁我哋下一步點做啊，主持人？我哋下一步，我哋要幫佢成婚。幫佢成婚？黐乸線點幫啊？我哋可能而家得返一個辦法啦。咩辦法啊，太神？冥婚，有冇聽講過？嗱，主持人咧就黐撚咗線嘅。佢話咧，你感應到個鬼新娘係想完成翻佢遺願，想結婚。係。咁如果佢死咗之後想結婚咧，叫冥婚。咁冥婚咧睇戲就有嘅啫。我哋而家唔係拍戲喎。但係佢話想要冥婚。但係我哋佢個怨氣係減唔到㗎。但係我哋唔係拍電影喎。點冥婚啊？
冇特技嘅喎。我哋唔需要特技㗎。咁我哋點冥婚啊？呢個儀式？我知道點做。點做？你唔係諗住叫我做啲黐線嘢啊？又咁可能要你幫一幫手。我幫手 ，OK。米奇小心啲，正常啊嘛你。好。哇，小心啲。係，繼續。其實係古代結婚咧，唔係一張紙㗎，係點樣啊？係做儀式㗎，係婚禮儀式㗎。係你有冇聽過咧？一拜天地，有二拜高堂。二拜高堂，一拜天地，二拜高堂。二拜高堂，夫妻對拜，聽過。 3個流程，係我哋可以幫佢行翻呢3個流程。我哋定係你啊？我想講呢度得2個男人嘅啫，唔會米奇同佢結㗎嘛話？嗱，你將你把寶劍俾我，跟住你同佢夫妻對拜。我將我把寶劍俾你咧，我啊走咗翻屋企。喂，你唔會要我搞㗎嘛？做咩啊？嗱，冥婚呢個儀式一定要進行啊嘛。嗱，我同你講，我哋雖然叫斬鬼之邪，但係我哋唔係乜鬼都斬㗎。呢個係一個有冤嘅，佢想要完成佢個願望。咁啊 OK 㗎啦。唔係邪㗎。Tyson，多謝你幫謝佢，多謝你幫助佢。唔係要我做啊嘛。唔係多謝你幫助佢，你握一手先。搞咩？你攞手嚟先。喂，攞一手嚟先。我唔想呃。鬼新娘，我代表我哋主持人 Tyson Sir 感謝，係咩講？我代表鬼新娘感謝 Tyson Sir， 你幫佢完成佢個遺願冥婚，你真係好偉大，非常偉大。係，我哋 Tyson 主持人呢次真係貢獻咗好多。Tyson 主持人為咗完成佢遺願，決定同佢冥婚，我已經代咗鬼新娘係幫佢多謝佢㗎啦。咁我哋儀式幾時開始啊？我哋儀式而家正式開始。我係做見證人啊嘛。係。你將個重心踎最低得㗎啦，踎住行。都係好滑嘅，都係好滑。得，我嚟咗佢。點樣？好，踎低行。係踎低。踎住行，踎住。好，咁依家咧，我要幫 Tyson 進行呢個儀式，冥婚儀式。咁準備好未？好啦。咁依家咧 ，Tyson 要進行呢個冥婚儀式，我做主持人。好，準備一拜高堂，二拜天地，夫妻對拜。喂，等先，喂，流血啊你衰仔，搞咩喂？喂，唔好應住，